Now we got the reformed JC. Reformed? He's not gonna throw his shit.我信有命數，我信天無絕人之路，我信我哋繼續做，一定可以做到。漫長嘅道路，踏着沉重腳步，縱遇現實殘酷，唯有向着上天禱告。生存就好似生活響一個戰場，步步為營拋開懦弱，要學懂堅強。眼前嘅事物冇一樣會係地久天長，你要珍惜每個機會，發揮你嘅專長。每個人嘅生命都係一出唔同嘅戲，個個都想自己可以做到出人頭地。點解俾人睇死？點樣俾人睇起？點樣喺呢個社會裏邊做翻自己？堅持自己態度，踏着每一步，相信呢條小路始終通往大路。聽日發生乜嘢事，冇人會知道，淨係知道呢一刻，我哋要企出嚟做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嘅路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態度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嘅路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態度。一寸光陰等於一寸黃金，喺邊度跌低就喺邊一度爬翻起身，刻唔甘心，唔可以再等黃金。機會來臨嗰陣，一定要將佢好好捉緊。失敗唔會使我氣餒，就算前路茫茫毫無頭緒，克服恐懼，勇敢去面對。成功要靠我哋相信自己爭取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嘅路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態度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嘅路，照做。我有我哋自己態度。